Hello，大家好。咁今日呢，就同大家講一講一個考車呢個話題啦。咁其實我見網上邊好多人都有講關於考車嘅嘢，但好多時佢哋都會用一 Take Pass 啦，甚至乎用一啲比較聳動嘅一啲標題嘅一啲縮圖啊，去吸引你哋入去啦。咁佢哋個個都聲稱自己係一 Take Pass，咁我哋就唔去講呢樣嘢先。咁我哋講一講，其實就係我見到其實網上邊好多人都去講呢樣嘢，但係冇提及到就係話兩 Take Pass 或者更加多以上嘅人，佢自己衝出嚟去講呢一樣嘢嘅。咁我講一講先啦。咁我自己本身就係兩 Take Pass 嘅。咁點解我會想拍呢條片呢？最主要一嚟就我係見到呢個現象，想用一個 N 加一次 pass 嘅一個角度去拍一條片，去同一啲未合格或者同樣都係 N 加一次合格嘅同事，即係同學仔啦，去分享去交流下嘅。咁我哋之前都睇過，其實試當真啊，佢哋都有為住呢個考車呢個題目，佢哋都講咗好多唔同嘅題材，拍咗好多片啦。咁其中阿朱文呢，佢講嘅時候呢，佢講得好啱。佢就點解其實好多人點解你會見到好似好多人都好似一 Take Pass 咁，你唔係咁，你會覺得自己好失敗呢？其實唔係，係因為好多人係佢一 Take Pass 佢先出嚟講。其實仲有好多人呢，就唔係一 Take Pass 嘅，咁只不過佢哋冇講，就好似呢個世界永遠都係有一 Take Pass 同埋 N 加一次 pass 嘅兩個世界咁。咁我呢度呢，就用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啦，去俾一啲唔合格或者佢哋已經係考過好幾次嘅同學仔去有啲注意嘅話，可以等佢哋可以考得好啲啦。咁我哋開始。咁第一就係呢一個揀車同揀師傅啦。咁根據我嘅經驗呢，其實我覺得啦，其實揀師傅呢就唔係重點嚟嘅，揀車先係重點。點解呢？因為其實我覺得師傅教到俾你嘅嘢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啦，係唔會多得過你自己喺網上邊去根據呢個影片去學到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教俾你嘅嘢，即係我當你係網上面去吸收咗啦，你點去實踐，點樣去操，去遇到呢啲突發嘅狀況去做到出嚟先係重點啊嘛。咁而你揾一架車係得心應手嘅，咁令到你學嘅時候又學得好啲啦，揸出嚟又揸得好啲，同埋一個重點就係你考嘅時候，考官坐上去係舒服，呢個係好緊要，非常加分。咁有朋友就會問啦，咁點樣可以知道嗰架車係好啊？咁呢，其實點解網上面好多嗰啲平台去揾嗰啲師傅噶嘛？咁你都唔會知佢架車點噶啦。我就建議你可以去市場度睇下邊個師傅架車騎你嘅。咁佢哋整到架車咁騎你，即係代表佢哋都上心啦，教自然都唔會差得去邊嘅。咁我用翻我經驗為例，就係我個師傅其實教得好好啦，佢俾好大自由度我揸啦，呢個係我揀佢一個繼續學嘅一個重點啦。但係佢架車呢係閪到不得了，亂到不得了嘅。咁譬如嗰啲 marker 呢，正常師傅係會用盞燈啊，或者整條嗰啲膠條啊咁樣噶嘛，唔係嘅，佢求其街邊執條嗰啲爛鳩樹枝咁樣綁落去就係噶啦。咁你可想而知，即係個情況，考牌主任坐上去，阿 Sir 坐上去，會有幾唔舒服咯。好，咁第二點啦，我就覺得係一啲考試路試泊位以外嘅啲細節位，係好多時啲考生冇注意到嘅。咁以我考天光道為例啦，咁我天光道我係2次都考天光道嘅。咁我係考咗好幾次，唔係，我講錯，係考咗第2次我先知嘅。即係其實原來有啲路線呢，
基本上係唔會考嘅。咁呢個你就一定要問你師傅啦，因為我嗰陣時當初我就以為3條路線呢，其實就係應該係平均咁分配噶嘛，其實唔係嘅。當我第一次肥咗之後呢，個師傅先同我講翻，原來呢，天光道轉右落去亞皆老街嗰條路線係最常考嘅，落去龍埔道嗰條呢，係基本上係甚少學生，甚至乎佢教咗咁多年都好少學生同師傅講翻俾佢聽係考嗰度。咁你要問咯，因為有時啲師傅佢喺個心入邊佢唔講出嚟，佢唔會知嘅。咁呢個其一啦，第二就係、譬如嗰個幫手攔車個阿姐呢，你千祈唔好理佢。佢攔咗唔代表佢個馬路上邊個狀況係穩定嘅，你一定要靠自己睇，因為考官唔會理你嘅。同埋第三就係話有一啲細節位，你真係要自己用心去感受下。譬如如果你係喺天光道嚟咁計啦，你轉咗去亞皆老街呢，其實呢一個角落位，呢一個屋苑區角落位係經常有的士牌喺度嘅。咁你點去面對呢？有啲位其實係鑊位嚟嘅喎，基本上次次考親或者某個時段先有嘅喎，你就要揀唔同時段去操車咯。甚至乎睇下有冇啲師傅肯即係偷雞，大家明㗎啦。咁去試多啲突發嘅狀況，譬如你知道次次都呢度係有鑊嘢出現嘅，咁你去試多啲去做咁樣咯。咁同埋返市場嘅時候有個好大嘅凹位嘅呢一度，咁點樣去慢啲車唔好蹬親阿 Sir 呢？咁呢啲細節位都會令到你個合格機會率高啲咯。呢啲嘢如果其他朋友仔睇到嘅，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其他市場有冇啲咩特別位要注意啊？因為我淨係考過天光道。好，咁第三就係心態嘅問題啦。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心態呢，真係佔你考車嘅好大部分，可以話係8-9成。譬如我第一次考啦，其實我第一次考嘅時候我就好心急，好想攞到個牌啦。咁因為其實都學咗好耐，同埋都想快啲攞到個牌。咁所以變相考嘅時候呢，係緊張到不得了。由我學車到我攞到依家個牌，我基本上冇死火多過3次，但係我淨係喺考試嗰段期間已經死火咗2次，即係太緊張啦。但係第二次呢，因為我知道自己已經肥咗啦嘛，咁變咗我已經係擺脫咗一 take pass 個枷鎖呢，我就豁然開朗。我甚至乎超到已經係我考嘅時候第2日，我連張紙都留咗喺公司，跟住我食完個飯，先落去下邊啲影印鋪度印翻張紙出嚟，印翻張排期信出嚟。咁所以變相第二次考係完全係冇緊張，係將自己應該做到嘅做翻出嚟咯。因為其實有時有啲嘢你學幾多，你吸收到幾多，你嗰啲臨場嘅嘢呢，冇噶，你冇得操噶，好多嘢都係臨場噶。咁有啲人就會話其實考車運氣大過技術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唔係嘅，係技術 more than 運氣。因為就算有啲唔好彩嘅情況出現咗，你技術係搭救到噶嘛。咁呢個就睇你平時點樣操得夠唔夠。咁我哋呢度唔講啦，因為其實你要操，你要揾師傅操，同埋你要學嘅你自己可以喺其他邊嗰度學。呢度我哋唔講呢啲。咁呢3點講完啦，咁我都想講講即係肥咗啦，萬一真係點樣去排快期或者尾期呢？咁我見其實因為轉咗制之後呢，其實坊間都好少資訊講啊。咁呢度都講埋啦。咁首先講重點先，我建議係攞快期嘅。點解呢？因為呢，你排尾期呢，佢會係根據現時有幾多人排期啦，咁佢再排過俾你啦。可能根據依家嘅情況嚟講呢，可能就大概4個月左右就有噶啦。咁好多人都覺得4個月都唔差，咁點解我要搞快期？快期呢個玩法就係依家呢改咗制之後呢，就係你係抽籤嘅。咁
你會每一日都會抽一紮人去中啦。咁譬如佢個玩法就係你每一日抽，或者你係連續2個禮拜咁抽，咁抽中咗你就會入去個系統嗰度揀時間。呢個重點啦，可以揀時間同埋日期。但係你揀得快期，你就唔可以揀尾期噶咯。所以好多人都會諗就話，咁我一路都抽唔中，咁我咪一路係咁推遲我考車個日期咯。係冇錯嘅，但係點解我都推薦快期？就係因為有得揀，佢會分咗大概上午、中午同埋下午呢個 time slot，然後揀完之後再揀日子嘅。咁我當時第2次考嘅時候呢，我就 target 咗上晝啦。咁我就抽到第一個考嘅就係8.9。咁我本身諗住係揀禮拜6嘅，但係點知冇，咁啊揀咗去一星期4嘅。咁但係8.9都好過晏晝，因為我覺得8.9嘅好處就係返學都返晒啦，但係啲人就未去到返工揸車嘅時間啦。因為我考天光道係學校區啊嘛，咁其實地點就係揀咗時間先知嘅。咁但係大家盡量都用快期，就係可以揀日子咯。咁你可以放棄多一次嘅，咁揀禮拜6嘅朝頭早咁咪最好啦，乜嘢都順啦。咁就係咁多啦。咁歡迎咁多位一 take fast 又好，或者考緊仲努力緊嘅同學仔又好，歡迎喺度留言講一下其他你哋覺得特別嘅小細節啦。